咁唔知我個 friend 又扶咗我翻我個就翻咗個美容床，鋪啊，就翻咗美容床嗰度，我都唔你去嗰度知點美容啊？回事。我自己係開鋪嘅，我咁你機自己係喺嗰度，邊個同你美容啊？我就諗住以為係翻咗屋企喎，點知佢又帶我翻咗個鋪嗰度，翻咗個美容床嗰度啊。咁你兩個夠唔夠啊？因為咧嗰啲鋪嗰啲美容床好細嘅啫喎。咁你聽我講啦，然之後咧，即係我個老公就揾咗個定位唔係啊，我想翻咗。問你一個問題啫。如果美容床咁細，你點驚啊？你講咯咁喎。啊？咁你咁唔到底點係，驚？你兩個人點驚先？咁佢咁樣嘅，其實我哋都冇發生咩事嘅，就我咁你個你點驚埋一齊嘅？你兩個，你咁細張，你驚埋一齊，你唔跌落去㗎？即係當時係貼埋一你咁你都齊，貼得埋？你你咁你貼埋個咁都得㗎喎？跌埋係咪？即係疊埋一齊啦嘛。我你跌埋？即係當時佢拍嗰個門啊嘛，即係兩張床拼埋一齊啊嘛。即係我老公揾咗個定位咧，我啱好我朋友開咗門就見到喺我個鋪嘅美容床上邊。啊！喺嗰度做乜鬼啊？即係佢見到我就以為我哋兩個咩咁樣啊嘛，就出口傷人就話啊呢對狗男女咁樣，佢又唔聽我解釋喎。即係唔聽你。我哋其實我哋係瞓，其實我哋係冇發生咩事，瞓埋一齊噶嘛。佢就話你冇解釋咩啦，我要同你離婚咁樣。即係我老公就講呢啲嘢喎。哦，佢誤會咗你，只係蹦埋一齊嘅啫，冇話同一鋪嘅，一人一鋪嘅。冇即係冇發生咩事咁樣嘅，只不過係拼埋個床嗰度，佢就驚我跌落啊嘛，跌落床底咁樣，你又驚我受傷，驚我飲醉咗，驚我受傷咁樣，只不過係瞓喺嗰度，其實乜都冇做嘅。嗯，咁咁我當時啦係嘛，嗱，你嗰個直播間嗰啲人啊，你有冇口德？有冇口德？有冇口德？小賢姐姐，你聽係我講啦，咁我都為咗我證明我自己嘅清白啦，係嘛？我又同佢嘈咗幾句咁樣，即係佢唔信我啦，我就即時去醫院做咗檢查，係嘛？你仲聰明過我哋直播間嗰啲人，你係佢唔信你，你即刻去醫院做檢查。唔係咯，佢唔信我啊嘛，小賢姐姐，咁我只有咁樣做啊嘛，係嘛？咁嗰啲檢查結果又顯示，即係我哋都冇發生過咩關係啦。咁嗱，我就聽到未？攞嗰啲。冇咩㗎，小賢姐姐係嘛？然之後咧，即係我攞嗰啲檢查報告俾我老公睇啦，我又證明咗我自己清白。即係佢又話喎，佢話啊，喎，呢張咁你又話報告又斷片，你當時你又係飲醉咗，咁你又即刻行去做個檢查。咁嗰時已經醒咗啊嘛，咁佢又俾我突然間我老公又過嚟，我個 friend 又喺我隔離喎，我咪嚇死咯，我咁即時就都醒返咯，咁都已經過咗有。你都已經醒得咁有過咗快啊？個幾鐘，我啲酒都已經醒埋啦咁樣。咁真係咁，即係咁快醒走嘅咩？咁都已經有個幾兩個鐘，咁佢又俾嗰啲咩茶水咁樣，咩糖水咁，我飲啦係嘛？又咩咁樣，我又嘔咁好啦好咗。啦好啦，唔糾結你呢個問題啦。咪係咯，你唔糾結小賢姐姐你呢個問題啦。啊，喂，換作你都嚇醒啦，係咁樣嘅情形係嘛？我梗係哇，嚇醒啦，俾自己老公見到，哇！你同第二個男人喺嗰度咁樣，你唔驚嘛？你都嚇驚到啦，啊，我咪咯。驚啊。咁我老公又話係嘛？呢張報告又講唔明咩嘛？又憑呢啲
解釋唔到，咁佢又即時將呢啲事情講咗父母聽喎，仲講咗好多嗰啲侮辱性嗰啲話啊，仲講埋俾你父母聽啊？係啊係啊，你話我咁小妍姐姐你話啦係嘛？咁佢咪好賤格咯？咁做呢啲事情係嘛？咁我個朋友咧又睇唔過眼喎，佢就故意喺我老公面前咧講嗰啲曖昧嗰啲話喎，佢話你話我老公襯唔起我，咁當時我老公又打咗我個朋友喎，打咗我個 friend 喎，咁小妍姐姐你同我即係你無論如何你同我解釋下，咁我老公唔信我要同我離婚，咁點算啊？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冤，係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好冤咯，明明我自己乜都冇做，即係我要我自己承擔呢一切。咁我都唔明白，即係我哋兩個都係好相愛噶嘛，咁都會即係唔愛唔相愛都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啦。我哋有兩個女啦，係嘛？咁我都努力咗，我都想挽留，我老公真係唔相信我，堅持要同我離婚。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啊！點樣去解釋咧？我想問下，即係我都檢查咗，我都攞呢啲即係我都證明咗我自己嘅清白啦。我連一個叫做9176嘅聽眾上嚟啊，有冇朋友仔咧？有咩獨到嘅見解咧？我哋都可以連上嚟咧。我哋一齊探討下。倒數第一位你好啊，點解嘅？你唔係話連9716嘅咩？9716佢唔連啊，嗰個死佬，所以咧咪連你上嚟咯，清風姐。唔好叫我清風姐，我而家叫冷月妹妹。咁好啦，冷月妹妹，你有咩疑問啊？咁對於呢個姐姐仔咧，佢咁樣咧，佢個話題咧，亦都冇問題嘅喎。唔係，咁佢係可能咧就係俾個先生誤會咗，係咪？唔係，我有個好大嘅疑問，姐姐仔啊，你喺美容院裏邊得你同你嗰個朋友係咪啊？係啊，都係。咁你老公拍門嘅時候，邊個開嘅門啊？就係啱好我個 friend 開咗門㗎。咁你個 friend 走咗去開門，點又會瞓翻喺你身邊嘅咧？咁我當時係咁你任何一個人開門見到嗰個係你老公，咁都知道避嫌要唔好行去你身邊啦。但係唔係喎，佢瞓翻去你身邊喎，姐姐仔係真唔係㗎？我當時咧就係瞓喺即係佢並埋兩張床，我就瞓一張咁樣。咁我當時係飲醉咗酒啊嘛，我都想去開，咁點知佢又快手快腳去開咗咁樣喎。咁開咗之後咧，你話你老公見到你哋兩個瞓埋喺張床嗰度喎，有兩張被嘅，有兩張被㗎。有個朋友仔正話打喎，疊埋一齊喎。呢個係棉花糖啊，係咯。咁我覺得好奇怪咯，即係如果一個正常人正常邏輯嚟講咧，嗰個男嘅走去開咗門俾你老公，一見係你老公，咁樣咩啊？6+3都縮埋啦，點會仲要行去你身邊同你瞓埋黐埋你瞓嘅？你咁我覺得好奇怪。你開咗門點可能一開門即刻嗒走翻去睇都唔睇啊？呢個係邊個？然後走翻去你旁邊嗰度瞓嘅喎。佢有兩張被嘅，個床咧有兩張被嘅。咁我瞓咗一張，仲有一張咧，佢就覺得有瞓過嘅痕跡咁樣，佢就唔解釋，佢咩都唔聽你噶。我想解釋，佢乜都唔聽我噶啦。我又去醫院檢查過啦。即係唔係嗰個男嘅唔係瞓翻喺你身邊嘅？係啊，只不過係一張床拼埋一齊。咁你講清楚嘛，姐姐真係搞到我哋個個都唔會晒啊！只不過係並埋一齊咁樣，我係瞓咗一張，仲有另外一張咧，就係佢就發現有瞓過痕跡，就佢都乜都唔聽啦，佢就諗住我哋已經係有咗乜嘢關係咁樣啦，反正我自己就係清白嘅。咁你去撩過之後點啊？俾出嚟咩結果啊？係結果我都驗過啦，結果係冇乜嘅啫，結果係清白嘅啫，證明我依家清白嘅啊。今次清白。佢又話呢個結果呢個報告啊，即係醫院檢查呢啲報告又證明唔到乜嘢。呢個朋友仔咧，點解俾人哋cut咗落去嘅咧？其實有冇人咧？咁其實咧，到底有冇做過咧？我哋大家都唔知㗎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
咁點樣可以幫下佢呢？你哋有咩辦法呢？啊，呢個清風2.0呢，唔係呢個清風姐呢，到底響唔響度呢？咁報告呢係唔可能造假嘅。咁到底係乜嘢問題呢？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小妍姐姐啊，我確實係冇做過啫，咁所以我依家覺得我好冤枉啊，要我自己承受呢啲嘢，我好難。我又去檢查過啦嘛，咁又乜都冇係嘛？咁啊，清風姐你喺邊度咧？清風姐，咁你覺得咧？你哋覺得咧？咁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？想揾你嘅先生啦，然之後想同你嘅先生解釋下啦，力證下啦，係咪咁嘅問題？佢唔聽解釋噶啦，佢又呢個叫做91764，你好啊，喂，呢個91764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姐姐，你有乜嘢？喂，你有乜嘢？你有乜嘢辦法咧去幫下呢個姐姐咧？如果係你，冇，我想上嚟連線啫。哦，你連線嘅，你等我幾分鐘，我等下連你好唔好？好嘅。嗱，我關咗你咪吓。哇！嚟，有冇人？係你講，姐姐仔。小妍姐姐係咁樣嘅，咁我老公又話嗰個垃圾桶嗰度啦嘛，又見到好多紙巾喎，佢又唔信我咁樣話。姐姐啊，咁其實咧，呢啲嘢咧，你自己心水清咯。如果俾任何一個人咧，我覺得咧，佢都會誤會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你冇邊界線啊。你知唔知咩叫邊界線啊？我想問下你，如果有一日你遇到你自己嘅先生啊，同一個好好嘅朋友，女性朋友喺埋一齊，然之後咧並埋喺一間美容院裏邊，然之後做一啲然之後咁樣，你覺得咧？咁我係冇做啦嘛，咁但係你冇做過，但係人哋會諗好多嘢噶嘛。如果係我做咗，我都唔會話去檢查，去醫院檢查噶啦嘛。咁我飲多咗，我都斷片啦。我都可以舉證嘅喎。咁如果你話我去嗰啲某醫某院檢乜嘢查，咁可能我乜嘢咧？咁我有咩犯法咧？可以入邊冇乜嘢嚟嘅咧？即係咧，當時我而家係斷片啦，我都係諗住翻屋企噶，點知又帶咗我翻個鋪度咁樣。嗱，我唔理你鋪唔鋪啦，嗱，咁我就係問你啦。咁你話啦，咁你可以去檢查，係因為你講大話，除非我就係因為我敢作就敢為，因為我係清白嘅，所以我先敢去做檢查嘅。有冇第二啲方法可以知道咧？你就算咁樣，我都好難信你嘅，係咪啊？反正我自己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係因為咧，佢嗰啲蟲咧冇走入去，冇捐入去嗰卡乜嘢嗰度，咁我有冇講錯先？如果係咁樣，係 check 唔到嘅，係噴咗殺草劑嘅。反正我係冇做過啫，如果係我做過，我都唔敢去醫院檢查嘅啫。如果係做，我點敢去檢查？我咪自己搵死路一條咁樣。你而家係咪有2個小朋友噶？係啊，我有2個女噶。嗱，連呢個姐姐仔上嚟，我等下講，倒數第一咪。係你好，係你好，姐姐。我有兩個疑問啊。第一個疑問咧，就係你話有一堆紙巾，咁你去做嗰個撩嘅時候，你有冇帶埋啲紙巾去啊？咁樣嘅嗰啲紙巾其實係我嘔咗抹嘴嘅啫嘛，當時又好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小婉所提及噶啦。如果係戴某一種嘅頭盔嘅話咧，有機會係又會有殺咩嘅成分嘅？殺乜嘢啊？咁我當你迷迷糊糊又好，乜都好啦吓，當你斷片又好啦。但係點解你個朋友要挑引你個老公而發生爭執咧？係因為嗰個人乜嘢咧？我講俾你知，因為嗰個男嘅佢喜歡你。如果係戴嗰啲頭盔嘅話咧，即係嗰啲有嗰種油噶啦嘛，醫院都檢查得出嚟噶嘛，係嘛？咁如果係咁嘅話，點解個男人要咁挑引？即係如果係正常嘅普通朋友，一定係斯斯縮縮啊，驗唔到出嚟噶，
唔係啊，或者驗唔到我覺得出嚟㗎，驗唔驗得到出嚟㗎？如果驗唔到出嚟㗎，驗唔到㗎。即係當時咧，即係我個朋友咧，又係飲大咗喎。唔好揾呢啲借嗱，我口。可以話俾你聽啊，姐姐，如果嗰啲頭盔咧用嗰啲咧，基本上咧係一啲好普通嘅潤咩滑劑，咁通常咧就係水溶性嘅，水溶性嘅係會俾皮膚吸收到㗎。即係反正我當時我老公就講咗嗰啲好侮辱性嗰啲話，我個朋友又睇唔過眼。咁你個朋友正常嚟計應該係講唔好意思，譬如拉開閘咁我嘅時候邊有見到你老公邊，度有你咁專業啦？你都咁識嘢嘅。唔係我唔專業，我唔上嚟啦，我就係知道先上嚟啊嘛。咁又極品嚟㗎喎。係咪我肯定冇你咁專業噶啦，係嘛？唔係我知你冇咁專業，但係我話你個朋友都做得唔啱。應該你老公嚟嘅時候，即係你禮貌上啊，你開咗道門之後，你自己都會覺得有少少理虧噶嘛，係咪先？就唔咁當時應該咧就話同個老公發生爭執咯。咁我又冇經常做呢啲嘢啊嘛，咁我嗱臨一呢個拍門死唔死咁樣，咁拍門係嘛？咁正常反應啊，邊個拍門咧？咁咪開門睇下啦，係嘛？冇經常做呢啲嘢，姐姐。唔係，我就係話你個朋友嘅反應奇怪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都係有人拍門就正常反應啦，係嘛？佢見到我老公鬧嗰啲咁難聽，咁佢又幫我兩句，係嘛？咁如果係咁講，即係你就認為你個朋友做得啱，你老公做得唔啱。佢就唔係話啱，我又冇話我老公做錯，就係佢唔相信我，佢就係錯啦，因為我冇做啊嘛，佢唔信我嘛。咁兩公婆夫妻一場，佢竟然一啲嘢都唔信我，仲講啲咁難聽嘅話，你唔好姐姐侮辱我哋，你好平話我哋常心係狗男女。我想問一問阿匿名姐姐，你係咪嗰個清風啊？我唔好叫我清風啦，唔好搞到清風姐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唔好，即係我想問下姐姐，嗱，佢哋頭先話一直等嘅姐姐已經講咗嗰個疑問，我仲有一個疑問就係點解你去到美容院會兩張床拍埋，仲有兩個喺度行？呢樣係唔正常嘅，就算點樣都好，唔好講當時你唔使解釋，你唔好同我解釋，呢啲唔係話飲大咗，呢啲唔係理由，正驚我常。當落，佢當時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聽唔聽人講啊？你講啦，我聽晒你講啦。正常，如果我個朋友我係飲大咗，我朋友送我翻美容院，最多就驚我跌咧，就兩張床拍埋，好正常。但係個男嘅唔會上張床度。你頭先話驚你跌落嚟，係可以兩張床拍埋，但係個男嘅永遠唔會上張床度。我就唔明點解個男，嗱，你唔好解釋呢啲嘢，你越解釋就越冇人信你。仲有一樣嘢，同埋我都想補充一句嘅就係，就算佢係顧及你驚你跌落床，拍埋兩張床喺一齊，佢都唔應該喺嗰度逗留。係啦，所以我就佢唔應該喺張床度。我算你，佢驚住你有咩事啊？美容院入邊嗰張床係一個人嘅啫，佢驚你跌啊嘛，咪拍多張床埋嚟咯。佢冇可能同你兩個並列一張床。仲有頭先小燕姐姐話嗱，阿姐姐換位思考，如果你老公同個女嘅喺個美容院兩個喺張床度，你入到去撞到，你會唔會當冇件事？聽個老公解釋完之後，OK， 老公話原來咁啊，冇事啦咁。你會唔會唔當一件事？嗱，換位思考得啦，姐姐，我就想問你，你唔好解釋嗰啲咩嗰啲多餘嘅，你唔好當埋啲人係傻嘅。依家我都唔想解釋呢啲啦，因為我已經證明過我係清白啦。依家我都唔想討論呢個。唔係證明你清白，你頭先都講啦，你唔係成日咁啦呢啲嘢。即係我問下直播間萬幾人，解釋咁多啦，你解釋嚟冇用㗎，我同你講，你姐姐同你老公道歉啦，你解釋嚟有乜用啫？我問你一句，都冇用。你唔好出聲。我問你一句，到底你哋兩個有冇做？就係一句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唔好講啦。即係可能飲大咗摸咗下，咁就冇做乜咋？唔係，阿小燕姐姐，我可以同你講，嗰晚冇做，之前曾經做過。咁我唔理你佢有冇做過啦。即係佢係有回咁嘅事，係背叛咗。
就只不過嗰晚黑冇，我唔敢講嚇。啊呢樣嘢我唔敢講。咁啊，但係佢真係背叛過個老公，就係咁啦。咁即係冇做係咪？冇做啊，做過咧都唔敢，即係點講咧？做過都唔係話直接咁開門噶啦，係嘛？所以就係因為佢咪飲大咗惱羞成怒咯？你個朋友惱羞成怒去話鳩柒你老公咯？就係諗，姐姐就係可能諗咗一下，咁大家斷咗片咯，諗咗下，安慰咗下我咁樣啫嘛。你咁唔好安慰呢啲嘢啦，咁樣。所以基本上你嗰個朋友係好大問題嘅，即係你個朋友，你嗰度有冇問題啊？我就下邊平常心自己講啦，但係個男人都會係有問題咯，係咪先？因為佢冇得即係見到手你老公嚟，佢兩個都有經歷過，只不過咁你講咗個女有問題啊嘛，咁我而家咪就係講個男嘅都有問題咯，明唔明啊？佢就冇得手，所以懷恨在心。你知唔知？你一定要同呢個人絕交。一直等你姐姐，你覺得我你又飲大咗聽出人哋個名啦。唔係，如果有後門嘅就正常喺後門走啊。我依家唔係啊，我唔明一樣嘢，我飲大咗，我個朋友送我翻美容院，佢驚我跌將床拍埋嚟，好正常，佢冇可能個男都上埋張床度，我就係唔明呢樣嘢啦。之前嗰啲正常要離開嘅，正常係會離開嘅，即係哪怕你係都坐埋一斷邊，盤。冇可能係唔會嘅，兩個一張床正常一定會離開㗎。我覺得坐埋一邊都唔正常㗎。拍埋張床，你冇力走。嗱，呢個都唔好討論啦，因為咧呢個都係借口嚟嘅啫。解釋呢啲啦，我已經證明咗我自己清白噶啦。你係證明嗰晚清白，阿姐姐。嗱，我同你講。姐姐幫你解釋下即係想解決呢件事情啊嘛。冇用啊，姐姐真係冇用，唔係講笑嘅，真係冇用。你唔係第一次。嘢係咪啊？咁即係話咧，你哋係有咁樣嘅心嘅，你有咁嘅賊心，你冇咁樣嘅賊膽啫，或者係突然之間佢死跟蹤你啦，佢點解突然之間死跟蹤你定到位咧？就係你因為你俾唔到信任感佢。我頭先就想問啦，你老公點解要定你位咧？既然你話自己兩公婆要信任，點解你老公唔信任你？佢想定你聽我講，佢咧就定你個手機位，但係咧你咧就同呢個哥哥咧就定咗位，係四乜嘢輪乜嘢定乜嘢位，就係咁樣。即係我老公又好小氣嘅，成日監視我，又成日疑神疑鬼咁樣喎。咁邊個定得順啊嘛？咁如果你做呢啲嘢嘅，佢點會監視啊？虎視眈眈啊！我就係心正唔怕影邪咯，即係已經邪到你啦，姐姐。你唔認啫，姐姐。姐姐同老公道歉啦。咁我都係阿姐姐，其實佢定位啦，我都已經。其實你上到嚟話想解決問題嘅，咁我唔理你啦。當晚發生咩事都好，但係如果以小丸第三者嚟講嘅話，佢有咩可以幫你做到證明啊？佢又唔係大八卦，佢又唔係話現場直播，係咪先？佢有乜可能幫你打呢個電話咧？仲現場直播得了喎，如果咁樣，咁佢有乜可能幫你解釋得到咧？係我本身係做嗰啲美容按摩咁樣，有時啲有時會接啲男。嘢咯，去令到自己嘅老公咧，有危機感咁樣咯。即係反正咁，我都係想賺多啲。自己嘅銀紙咧，你就使，唔該你，唔係你自己銀紙，你唔好使，唔好做虧心事。如果唔係半夜敲門咧，你都要驚。
嗱，咁你啊一敲門你就驚啦。咁即係點樣？我依家我老公又話要離婚咁樣，即係我就係想，即係我其實我唔唔係有想離婚陣時。啊，姐姐不如咁樣啦，大家平心靜氣就係你嘗試下再同個老公去協調下先，或者可能你老公只不過係一時之氣，如果即係講個對唔住啊，或者即係自己以後有啲邊界感咁樣咯，即係我都唔係話想上嚟話督你啲乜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都係想同佢好好咁解釋，但係佢係唔信，所以咧，即係想你同我幫我打個電話解釋一下咁樣。你解釋即係掩飾而家。掩飾即係冇錯，姐姐同老公道歉啦。係啦係啦，你係咪冇直接錯道歉啦。但係有人發信息俾你話，對唔阿住，我已經打電話對唔幫你住，我都已經講唔到㗎咗成100次噶啦。啊但係你叫阿小婉打電話，你認為阿小婉可以做第三者？佢又唔係旁觀者，佢又唔係任何人，咁佢用咩？所以佢用咩去證明你嘅清白啫？打電話俾你老公，證明唔到㗎，話俾你知咪係咯。除非你咧當時咧你而家咧係一個咧大姐仔身咧，咁我可以證明一下嘅，但係你唔係㗎啦。咁小妍姐姐咁係嗰啲情感主播我係情感主播，但係問題係你真係做錯咗啊嘛，姐姐。咁你講有咩用啫？小妍姐姐啊，咁你講嘢又咁叻，我又好崇拜你，又好中意你，係嘛？我講嘢叻，你崇拜我，你中意我，其實咧我講嘅咧，我講嘅俾你知係話咧講咁耐呢個姐姐，佢都唔諗住同個老公道歉，就叫你去道歉啦。我對唔住已經講咗成100次噶啦，我唔係對唔住，冇道歉呢啲唔係叫，啊！哎呀姐姐對唔住，唔係叫道歉啊呀，用個心去道歉啊呀！哎呀，我真係唔識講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咁樣，你加我嘅你加我你私微我，然之後咧你講，你睇下你到底我有2個女係咪？係啊，我問下佢到底願唔願意？如果佢話我冇心嘅，我唔願意，咁冇辦法。但係如果佢話佢會為咗2個女，佢會將就，佢會俾機會你去改過嘅，咁 OK。你有冇辦法啫？幫下我啦，小妍姐姐啊！冇，只能夠係咁樣講。你睇佢，你話解唔解決點樣啊？嗱，你直接問佢，或者睇佢嘅態度，佢會唔會為咗2個女而願意退一步？如果佢唔願意嘅就唔願意啦，強求唔到嘅，因為嗰個信任感一旦冇咗，你就冇咗噶啦。哪怕你冇做，係啊，所以即係其實你都應該預咗一半半嘅後果咯。即係小婉就算係幫你都好啦，佢都只能夠幫到呢度咯。係，我只會問佢會唔會為咗2個細路會俾多一次機會你，而唔係話咧你講對唔住佢就會原諒你。咁就算佢俾機會你，你都要用行動嚟證明。我亦都唔會同呢個契哥咧再有咩交集，同任何一個咧令你老公唔中意嘅男人有交集。你要重疊佢嘅信任，而唔係行去咧偷偷地一飲多幾啖8+1咧就走翻去美容院嗰度咧同人哋咧做疊下嗰啲。我都已經唔想解釋呢件事情，我都話咗我係清白噶啦。唔好解釋啦，咁你咪你第時咪戒咗個8+1去咯，自己好好地咁樣去做咯。即係小婉只可以做到呢樣嘢噶咋，得與唔得，小婉話唔到事噶。係，你可以私明我。好啦，好唔好？我知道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咁我放你落去啊，我連下一位啊。好啊，我都走啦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咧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去到化州啊，我去到化州，大家有化州嘅朋友仔打個1，有嚟自化州嘅朋友仔打個1吓，好唔好？有化州嘅朋友仔咧，打個1，點解嘅？有嘅係咪？嗱，你幫我上個福袋啊！可唔可以快少少？嗱，我9點50分咧，我就會連咪。
因為我喺茂名，咁為咗茂名，為咗推廣化州嘅骨紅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有一款福利呢，我係俾大家嘅10分鐘，我想100份。咁呢款呢係化州嘅骨紅膏。化州嘅骨紅膏，咁佢係用乜嘢嚟做呢？佢係用化州嘅嗰個紅胎啊，即係化州嘅嗰個胎咩啊？嗰個叫做咩？骨紅胎，佢用骨紅胎嚟。可樂賣過都係36.8蚊嘅，咁今日咧佢因為我做咗一個電視專訪，所以咧佢俾一個優惠價我哋，即係佢俾我哋試下100份，如果有珠江三角洲嘅朋友仔嚇，24.8蚊，24.8蚊咧佢係一支，你哋攞翻去試下。如果轉季嘅時候，有小朋友係鉗嘅，有老人家咧係唔自在嘅，仲有咧佢係120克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識？有冇人識？係有冇人識？嗱，好少㗎，好少咁平嘅，因為可樂都係賣36.8蚊嘅，佢係冇得平嘅。因為今日電視嗰個咩電視台嗰度都已經邀請過嚟，跟住夾硬喺現場直接。係冇錯，夾硬喺現場攞嘅呢個優惠，夾硬嘅啫，你哋可以飲一支嚟試下，平時要用開嘅。嗱，佢嘅用料咧非常之可以淺笑，如果鉗嘅，佢有化佢入邊有乜嘢咧？佢除咗有化州嘅骨紅啦、甘草啦、枇杷葉啦，仲有黃精桔皮嚇，大家都知道啲料好靚，得100份嘅啫。嗱，我仲有8分10秒嚇，係得100份嘅啫。如果你鉗嘅，你屋企大把，但係冇咁平，冇計，係佢真係我今日已經係喺直播間嗰度講過嘅，越陳嘅骨紅就越靚。呢一款咧係用陳年嘅骨紅，再加上黃精乜嘢之類嘅做嘅，你可以試20幾蚊喎，佢平時30幾蚊嘅，佢只係想做一個推廣。做一個推廣咧，俾你哋認得咩叫化州骨紅，認住佢個牌子啊！你哋明字佢牌子啊，可以認住佢哋嘅牌子。你可以試下，你話冇用嘅，你可以試下，因為我仲有7分鐘嘅啫，你可以試下。呢個而且同埋非常之方便嘅，佢有個蓋咧，佢搣開咗直接擠落去就得㗎啦。冇錯，佢係正毛嘅骨紅胎，佢係一定係正毛嘅，佢用出嚟嘅，因為佢做佢嘅品牌。佢收藏家協會會係冇錯，佢係收藏家協會嘅會長啊，佢自己嘅品牌。咁佢點解真係未試過咁平㗎？真係冇試過㗎。你係化州嘅，你哋都應該知道。我唔講佢名啦，陳咩新？化州骨紅啊，凡係你係有幾多重？你有幾重啊，靚仔？120株。只有今晚嘅咋，得今晚。120克一瓶嘅嚇，得今晚，得今晚。我哋翻咗去嘅話，你就要去翻可樂嗰度係翻咗去嘅，你去翻可樂嗰度36蚊幾啊？36蚊幾，我可以直接帶你過去問下阿會長啊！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化州嘅佢用嘅係真材實料，啊！因為我得一支。得一支嘅咋，26.8蚊，你哋都知道靚嘅骨紅幾貴。化骨紅本身就係好貴嘅。化骨紅咧係非遺嚟嘅，而且佢係藥乜嘢食同乜嘢緣嘅。而且咧佢入咗非遺㗎啦，化問題嘅你直接行去揾佢。冇錯，係吉紅啊！拍一支嚟試下，拍一支經常食乜嘢煙仔嘅，你個老公，你嘅小朋友轉季經常乜嘢嘅，你幫我睇下庫存喎，如果佢唔會上好多庫存嘅喎。好嘅。嗱，你睇下喎，你係佢嘅同學係咪兩隻蝴蝶？我唔係佢嘅同學嚟㗎嚇。我唔係佢嘅同學嚟嘅，買咗啦係咪？係沖水定係口服？阿梁仔快啲話俾佢知，我沙聲。你可以口服，亦都可以攞嚟沖水。嗱，仲有幾多分鐘？自己睇住咯喎。你可以佢真係福利品嚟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！36.8蚊，平咗10幾蚊一支啊！冇錯，
而家係24個8，足足平咗12一支。佢係補貼俾你哋㗎。冇錯，已經平咗，等於打咗幾折啊？打咗係7折都唔好。係冇錯冇錯，7折都唔3歲幾多歲以上嘅？你問下會長喎。佢呢個產品嘅話咧，我哋平時咧，如果你哋要小朋友要飲嘅話，建議你5歲以上去飲啊。佢係做推廣啊！我再講多一次啊，上得到電乜嘢事嘅，上得到電咩事嘅。嗱，我俾你，而且同埋佢呢個我今朝試過嗰支喺邊度？呢個好重要，呢個就係尋晚試噶啦，唔係今朝試。呢個仲要好重要一樣嘢，佢係無糖。佢糖都可以飲噶喎。糖嘅朋友仔都可以飲，因為佢係冇加蜜糖，冇加嗰啲咩。多謝你啊，山哥，好飲。我冇攞條脷嚟。